佢係預約咗今朝11點半係嘛？嗰個俾到25蚊㗎啦。啊，就已經俾25蚊掛號費。就冇得醫保嘅。係。係要俾現金全自費嘅，就全自費嘅，好差喎。筷子嘅啫嘛，哇，好靚啊個煎蛋。有一半。好。咁啊，仲有啲配菜喺下邊。咁啊，至於我呢個咧就仲有啲油菜啊，同埋一條蔬菜，你夾條菜心食下啦。佢叉燒咁嘅喂。而家就冇肉嘅。哦，幾好，下次可以試下。係啊，可以食下。天氣熱咧，你冇辦法喺條街度啊。而且你有嗰啲咩水果嗰啲西瓜，有水果現場開啊。南前線嗰度，咁啊前面仲有啲賣下手機咁啊都有嘅嚇，有嘅。嚟到中午時段啦嚇，而家12點鐘，咁咧好少我哋兩個。好少呢個時間段，因為點解咧？下午仲有治療。等陣坐低先同大家慢慢講古仔啦嚇。好啊，廣州真係醫生咁做。等陣先慢慢講，我哋而家所在位置係流行前線，揾個地方坐低先。哇！呢度已經變成咁咯，話我哋行過少少。以前呢度咪就係已經變咗食呢個雲貴客罐罐米線。唔食呢啲，仲變咗喜茶添。以前係賣咩㗎？我都唔記得以前賣咩。唯一冇變啊嗰間。麥當勞咯。唯一冇變咪麥當勞咯，全部都變晒啦。係啊，係啊，揾間你食得到㗎啦嚇。呢度除咗我哋先頭見到呢兩間之外，其他都係辣㗎啦。正常都未必會食嘅。不過如果大家食得辣嘅咧，其實以前啊喺呢度翻工嘅時候咧，嗰啲同事好中意前邊寬窄巷，佢冇個指字㗎嚇，寬窄巷幾過癮啊都。不過就真辣嘅。佢哋話咧，去過成都嗰啲同事咧都話咧係好接近嗰種味道嘅。我仲有長沙小食呢啲全部都係辣㗎啦嚇。係啊，湖南粉啊嗰啲咁樣咯。寬窄巷仲有一做咗好多年㗎啦，真幾好㗎。而家中午12點咁啊，多人啲都正常嘅嚇，因為熱啊嘛外邊，唔食呢啲啦嚇。下嘅流行前線就係咁嘅啦，旺翻過，即係唔夠啱開嗰陣旺，梗係㗎啦。但係而家嚟講咧，都算可以嘅。係啊，你嗰啲鋪都做晒。少量冇開呢啲，佢唔開啫，因為私人老闆佢中意唔開都得嘅。佢就唔係冇租出嗰種，即係寫住旺鋪招租不是的。爭鮮即係我哋好耐未食過爭鮮咧，上去睇下先啦，大把時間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上去望下先咧，上去望下先。唔啱再落嚟啫嘛，唔係得一間，冇人等嘅呢啲，冇似以前咁嘅。以前嗰個。坐幾個人，係啊，都見到個吉鋪啦嚇。好耐啊，可能好難租，亦都係好耐啊。應該比較貴。可能地鐵到地鐵。係啊，係啊。最好係咁噶啦，有少少似香港嗰啲。係。海印集團噶嘛，因為佢哋啲思維都應該會參考過香港啲商場嘅。你嚟嗰時都係地鐵。係啊。都未出過出邊。係啊，喺公司嗰個位起身到嚟到呢度都未見過戶外，咁樣係好㗎，因為外邊太熱啦。好，我哋上樓上睇下先嚇。喂，呢一層啊冇餐廳㗎啦，上到4樓再冇咪大家樂咯嚇。揾個地方坐低食下嘢先啊嚇。其實食咩都唔緊要，最緊要有個地方坐下啫。茶餐廳都得啦，再唔係壽司郎都可以。咁呢一層咧就係而家仲係咪天河城百貨啊？唔知係咪啊嚇？呢度係中華百貨。中華百貨係以前咧嗰個女咧未出世之前咧要買咩帶就嚟呢度買嘅，好靚嘅質量，就係好耐之前18年前啦。咁然之後呢度第一個選項就係呢個啦，茶餐廳黑明嚇，咁啊都可以嘅咧，坐得都可以啊嚇。嗰邊黑掹掹嘅。嗰邊又係食嗰啲辣嗰啲啊，辣嗰啲肯定唔啱嘅。我係想壽司郎嘅。壽司郎啊，係啊，去睇下啦。百貨嘅。係啊，仲有以前賣嗰啲日用百貨嗰啲啊。咁多層我哋以前仲喺度翻工嘅時候咧，啲
啲老總好中意落嚟呢度食飯啊，煲仔飯啦。不過佢隻牙唔舒服，都係唔好食咁多煲仔飯啊。咁要食嘅嘢咧都喺柴度㗎啦嚇。首先咧有個老番嘅鼎泰豐，係啦，就唔係嗰個鼎大豐。第二咧就大家樂啦，係嘅。壽司郎咁睇下壽司郎，唔知啊，巡下啦。哇！仲有呢個喜茶，以前喺中華廣場翻工嗰啲同事啊，成日落嚟排隊，好似係唔係第一都係第二㗎啦，好恐怖啊！好似要保安嚟維持秩序㗎。呢度咧就食燒肉嘅，呢度你唔得㗎啦嚇。哦係喎，心吉家又有喎，咪之前嚟食過咯。呢個女大嚟食過嘅。呢邊就煲仔飯。哦咁樣㗎，得意喎！2000拉麵同埋順德小廚，但係滿座啦已經，味千拉麵就唔食㗎啦。廊已經睇到啦，前邊有21張台啊，咁唔去啦，係啊，冇道理㗎。唔食爭鮮，我寧願大家樂好過啦。睇下大家樂有冇位先啦嚇。未必有位嘅，哇！好鬼旺啊，都係餐廳得係嘛？做咩都係要諗過，做餐廳一定就係有得搞嘅嚇。大家樂，放假肯定好多小朋友嚟食㗎啦。鰻魚滑蛋飯，坐低揾個位先，都有個位啦呢度。又揾到座位咯喎，咁睇下食啲咩先啊嚇。大家樂咧。最好嘅地方係咩咧？就係冇咁拘謹啊，同埋你知道係食乜嘢嘢啊，係嘛？睇下食啲咩鐵板餐，漢堡扒鐵板餐。你話要嗰個鰻魚係嘛？好啊，鰻魚飯喺日式鰻魚滑蛋飯係嘛？咁要飲咩啊？零舍大杯凍檸茶。咁至於我就我都諗唔到食咩食燒味啦，好唔好啊？豬扒飯好流嘅，係啊，好流嘅。叉燒飯啦，叉燒飯油菜。係啊。叉燒可以啊，使唔使雙拼啊？叉燒拼4寶又好似多啲。叉燒啦，唔諗啦。叉燒拼白切雞咪係咯。叉燒拼白切雞啊！即係整叉燒咯。叉燒拼油雞。係啊，叉燒拼油雞。好。咁配可樂算啦。可樂爛牙可樂，你配嗰個柚子汁㗎？冇柚子汁。你又可以配嗰個零舍大杯凍。咪一樣係甜嘅。可樂咯。嗰個係燒鴨定叉燒啊？咁我唔揀喎，我寧願要翻呢啲啊，要凍檸水啦，係咪？好似有嗰個燒味都幾好啊！凍檸水呢個算啦，唔食燒味。講下佢咩事啊？佢隻牙痛咁啊，梗係要去睇醫生㗎啦。牙唔痛嘅都話。牙唔痛，牙周炎發炎，有炎症。牙肉腫脹。牙肉腫脹，哦。牙齒唔痛，仲係牙齦、牙肉。咁去醫院就幫佢洗牙。咁先講下佢預約嘅流程，因為呢個係公立醫院嚟嘅。以前係㗎嘛？以前都係公立醫院。咁咧唔好講到全國最勁啦，我哋唔好講呢啲啊。不過事實上係啊，講廣州最勁啦，唔係啊，係長江以南啊，係啊，華南地區啦嚇。華南地區除咗香港、澳門最勁啦嚇。咁好啦，係幾難 book 㗎。喺廣州咧就3間啦，公立醫院。第一個就佢今日去呢個叫做中山醫光華，我哋會叫做光華口腔。早期啊，叫光華口腔。第二個咧就係我哋上次經過盤福路嗰個，
南方醫科大學嗰個。係啊，第2個南方醫科大學。第3咧，我認為就係海珠區嗰個昌江路嗰個。啊，仲有一個荔灣嘅，不過啲係綜合嘅。係荔灣就應該係土興巷隔離。係啦。係啦，應該就呢4間係最好嘅。咁啊，佢去咗我哋講第一嗰個嚇，好難 book 嘅。不過唔知係咪因為我哋係廣州人佢要你問你邊個省㗎？來自哪裏？預約嘅時候。邊個省邊個市咁樣嘅？因為咧 AI 話呢間係最好，但係最難 book。係。咁佢先頭去到咧，亦都見到嗰啲外地嘅患者過嚟呢度睇病。哎呀，嚟到呢度先知道原來要預約，真係又點辦咧咁？嚟到先洗牙，醫生話叫你去洗牙先。咁你洗牙咁你約唔到，咁你又話聽日咁你又要改時間。係啊，咁你就翻屋企㗎啦。係啊。你又喺度住一晚嘅啫。係啊，咁我睇下有幾嚴重咯。唔嚴重都唔嚟呢度啦，喺外省係嘛？咁嗱，對比一下，暫時嚟到呢度對比一下。我之前去私立嘅分別啦嚇。首先咧，醫療嘅水平咧絕對冇問題嘅。咁係醫療最好嘅咧。係 number one 嘅兩樣都嚇。喺廣州嚟講咧，醫院夠多。咁咧，我俾你睇下。咁咧就私立嘅好處咧就係去到咧冇咁囉嗦，因為去到除非醫院覺得冇辦法一日做晒，如果唔係佢會盡快同你處理好，佢就唔需要你晏晝再嚟過啦，咁冇呢啲嘅。嗱當然啦，係會貴啲嘅，所以可能會貴好多添㗎嚇。不過咧都可以用到醫保卡裏邊嘅錢，咁啊呢個係私立嘅好處，不過事前都係要預約嘅。你睇下我。咁啊，但係公立嘅好處係點咧？就係平，非常之便宜。係啊。係啦。你仲要係廣州醫保喎。係啦，可以用到廣州嘅醫保。就算冇醫保都好啦，亦都唔會昂貴得到去邊度。咁但係咧，就可能會每個科室之間咧就要預約啦，因為佢要排隊，譬如洗牙咁，佢又約咗晏晝先洗得。所以而家中午我哋就過嚟呢度食飯咁解嘅啫。咁就係好處就係咁啦。你既可喺廣州啊，你又有一兩個選擇㗎。我可以選擇私立嘅，我想快少少，俾多少少咯，係嘛？上市公司係。咁但係你公立咧就平啦，但係咧可能時間會俾多少少。醫生厲害啊，同埋咧啲藥咧先去公立㗎，因為我哋以前喺醫藥公司做嘅啫。醫藥公司啲藥先去三甲醫院㗎。你再嚟去到嗰啲有時啊嗰啲低一級嗰啲醫院啊，或者嗰啲即係社區嗰啲啊係冇藥㗎。三甲醫院係保證有藥㗎。係。佢呢個就最好。所以點解個個都走鬼晒咩？都睇個名。係。醫保卡嗱洗咗，我讀出嚟俾大家睇下，聽下。睇下冇問題嘅，冇冇鼠到㗎。佢係預約咗今朝11點半係嘛？嗰個俾咗25蚊㗎啦。就已經俾25蚊掛號費。就冇得醫保嘅。係。就要俾現金全自費嘅，就全自費嘅。咁嗱，個人繳費金額係咁多。因為有交社保㗎嚇，但係如果你冇社保咧，75蚊，呢個就係洗牙㗎啦，應該係。洗咩牙啫？呢樽藥。係朗口㗎。呢樽藥。嘅係我俾咗4蚊雞啊！4蚊雞啊！呢樽嘢。呢個係醫院開俾你朗口用嘅。咁啊，俾咗4蚊雞，咁啊10蚊雞嘅呢支嘅。哦。咁我自己就俾咗4蚊，咁啊醫保幫我俾咗6蚊6。大家應該聽得清楚，呢樽藥醫保俾咗66.9%，6成半啦，個人俾4成3成幾，即係4蚊幾咁咯。冇影後邊嘅。個名啊？冇影嘅。咁啊都即係意思咧就唔會亂開藥。咁其實私立都唔會亂開藥㗎嚇，因為我去過睇啊，該係2粒藥就2粒藥嘅。㗎啦，你哋嗰個拍片嘅正實要㗎，你睇牙實要拍片。唔記得拍片幾錢啊？係啊。我呢度就俾咗。實要，因為佢要做個影像出嚟睇下。影像咯。即係放射科嗰啲啊。係放射即係 X 光啊嚇。我就拍嗰片就26蚊俾到。咁啊，等陣就去洗牙，晏晝。洗牙就冇得報銷嘅。洗牙冇得報銷嘅，因為佢係非緊急治療啊。我講翻個洗牙先啊嚇，
先再講啲嘢先。洗牙屬於美容科，非緊急治療。係啦，就冇得報銷，冇得報銷，但係可以用醫保卡裏邊嘅錢。過後即係牙周炎嗰啲啊。嗰啲如果係有嘅話。刮子啊，乜嘢嘅相關治療。同埋你幫你固定牙齒嗰啲就有得報銷嘅，但係除咗洗牙冇得報銷。冇錯。同埋嗰個咩嘢咧？哇！啲叉燒咁嘅喂，個叉燒好似冇咁靚嘅嚇，佢呢個就靚啊！哇！好靚入嘅咁樣。係，公立就要約咯，要等咯，轉科室唔同咯，科室滿咗咁。我約嗰時都11點幾，跟住咧問他仲有冇得洗牙，因為就只能夠下晝先洗。係，咁但係私立就唔係咯。即刻就過去㗎啦！我嗰陣去，佢話要洗咗牙先做後邊啲治療，咁咪即刻過去㗎，但係唔係洗咯。因為我去到嗰時有一啲係外地嚟嘅，我唔知邊度。你問下醫生點解醫生唔喺度點啊？有冇佢冇藥定咩嘢唔知？你冇辦法㗎，你只能夠有咩嘅。咁啊係，各有所需。最緊要廣州嘅好處就真係你有得揀，係嘛？同埋你睇下我以前個老細啊，深圳㗎，深圳個老細啊，即係幫佢預約整流科嗰啲啊，咁你只能夠喺嗰附近租房咯，幫佢揾埋樓買埋屋咯。嗱，再講個古仔啊，東莞呢個城市勁啦，係嘛？上次去東莞同學聚會啊，東莞個同學猛咁打電話啊，咁我哋唔知佢講咩㗎，後尾先知道啊，原來啊，佢有個朋友啊。要入院睇病，驚冇血啊！咁你做手術大手術之前，梗係要準備好晒啲嘢㗎嘛。成個東莞都揾唔到嗰種血啊！以前啊，我同學係中山啊、問症都係要嚟到廣州搞兒科。兒科啊，佢就睇兒科嘅，我只能夠過嚟，都唔知咩事，應該都係比較即係囉嗦啲啦，囉嗦啲啦，囉嗦啲啦，係。好差喎！筷子嘅啫嘛，哇，好靚啊個煎蛋。有一半。好。咁仲有啲配菜喺下邊。咁至於我呢個咧就仲有碟油菜啊，同埋一條蔬菜，你夾條菜心食下咧。佢叉燒咁嘅喂。係咁㗎。嚇？係咁㗎。唔係啊嘛。咧我睇 IG 應該好出名啊，嗰個博主Jackie 啊定咩啊？有個戴住個頭巾嗰個肥仔咧，都唔似肥仔嚟嘅。佢話食個叉燒幾靚，佢話真係香港最好。我當時都想駁佢話唔係喺廣州都好，不過咁樣嘅都係唔好講咁多嘢啊，或者好好食啊。好食嘅腍啊嘛。腍咯，係。但同大家樂自己比啊，以前會好啲。好吸引喎！一定要上網預約。係啊，上咩嘢？喺嗰個微信嗰度預約。咁你去到幾點就幾點？再同大家講個古仔嗱，我冇試過㗎，下次去香港我可以試下。有位觀眾好熟㗎，咁佢咧香港人嚟嘅。就想上嚟廣州做下按摩理療嗰啲，咁我翻公立醫院。咁但係佢話咧喺香港咧係預約唔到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有 VPN， 香港 IP 地址唔可以預約，要專程上深圳預約，預約咗啦，得啦，咁樣先過嚟咁嘅喎。至於係咪我唔知啊嚇，下次去香港我試下先。我哋睇下有啲明星啦，喺廣州。居住㗎，點解？因為咧醫療好鬼緊要嘅，你後生唔覺都老嘅有幾多內地啊？唔係廣州啊，大明星係移咗去美國啊。不過佢又國家公職人員嚟嘅，演戲嗰啲、跳舞嗰啲啊，有病翻嚟國內醫嘅。係啊，睇牙。係啊，跳舞嗰個啊，早排俾人影到啊，叫咩名我唔記得。專門翻嚟國內醫啊！啲人話嗰張機票仲快過喺嗰度預約。咁啊唔知啊。嗰個跳孔雀舞嗰個唔知咩屏啊。其實我都係尋日
本來都想話唔整嘅啦，係，即係唔去睇嘅啦。因為咧牙痛咧係捱唔到嘅，唔係啊，我唔係痛，我係發炎啊。唔得㗎，牙痛係冇得針嘅。講下之後，唉呀，即係條筋咁樣。冇得針㗎，因為我以前試過，我比你仲要嚴重牙周炎咧，就喺度瞓嗰陣又辛苦。我係炎症口腔炎症。少少嘢就痛，因為佢唔同話第二樣隻手扭親，頂一頂冇事，覺得一排。因為牙齒佢長期有細菌喺度㗎，冇得好嘅，係啊。咁咪攞鹽水嚟控下咯。冇用嘅，一定要處理咗有炎症嘅地方，處理咗佢。但係尋日我食咗2粒消炎藥又冇咩。嗰啲係簡單一段時間，佢冇嗰個病灶先至得。冇錯。即係冇。我18歲開始啲牙就已經唔舒服啦，搞咩都冇用，掹咗隻牙佢，搞掂。但我拍過片啲牙根個種冇用。咁咪得，咁咪好咯。但係都要刮住，因為都要消炎。肯定要啊，一定要嘅。佢處理咗嗰啲壞咗組織佢啊嘛，係咪？如果咪一路都係發炎啊嘛。因為你屋企好難搞嗰啲嘢。冇得搞嘅。曹操啊咁勁啊，都係牙痛搞到佢冇辦法統一中國啫。係咩？係啊，真係嘅。後尾發掘翻啲史料出嚟啦，就係因為隻牙。哇，幾好食喎蛋！係嘛？奶啊！好似揾啲牛奶嚟整咁樣。冇牛嗰啲咁。係啊。好似係差唔多嗰種，入邊有奶油咁樣。好有奶香。咁至於個叉燒咧就夠腍，睇上去賣相冇以前咁好，但係食起身都 OK 嘅，同埋冇咁，其實睇上去好似好硬，其實都唔好硬啊，其實唔係嘅，都可以啦，但係真係冇以前自己比嘅嚇咁好啊，同佢哋比嗱，但我唔想食燒鴨。市場比佢好食嘅都好多，不過依個好食。佢先頭，乜我哋又上網預約啦嚇，預約好晒。預約俾25蚊掛。預約好晒，認身份證 number， 去到醫院有部機一拍，走張飛出嚟，咁就報到咗咯噃。報到咗咧，你一日報到預約嘅時候咧，已經揀咗醫生㗎啦。好似貴嗰啲醫生多5蚊雞啊。好，已經揀咗醫生㗎啦，已經揀咗時間㗎啦。好，咁啊醫生因為睇症個時間講唔準啊，咪一定輪到佢唔知㗎嘛，咪都坐喺阿醫生嗰度門口等。唔係，係去到入邊，要過安檢嘅而家醫院。安檢係安檢。過完安檢之後，直接去到阿醫生個門口嗰度嗰一層。嗰一層跟住有部機，自動報到機。自動報到機。咁啊，跟住咧，你攞個身份證一啲，身份證係攞個身份證一啲，OK 㗎啦。排隊你就聽住就得㗎啦。就係咁啊。咪叫到你咁咪入去咁咪係咯。如果個醫生係之前嗰幾個睇得快咁啊，咁咪快啲咯，係。早啲到你咯。係啊。如果睇唔快同大家講古仔。你就11點半你一。我女大概2到3歲嘅時候，咁啊小朋友梗係好多病要去睇醫生。兒童醫院大南路，我最記得嗰鋪。咁我哋以前係點嘅咧？你首先要掛號啦，細路仔發燒，咁啊掛號啦，現場掛號第一。跟住咧，咁啊嗰啲該做嘅流程做晒，你攞住本簿上到去掛號嗰個台，要俾嗰個女人。又要搞病。嗰個女人係啊病歷卡，咁嗰個女人咧，嗰個掛號嗰個人咧，就會安排你幾多號。咁啊，卒之嗰次係點咧？哇！我真係扯晒火啊！唔係嘅。佢掛號嗰嘢肯定係幫自己朋友打尖，一叫到我，因為我唔知邊個醫生到我㗎，咁我哋都要望住啦，就係呢3個醫生㗎啦，咁嘅喎，望住，突然間到我叫咗2聲，即刻就跳下一個，我以為咁快嘅咩？咁我又問醫生，醫生你咁快就叫下一個，因為外邊嗰條女人撳㗎，唔係醫生撳㗎，咁咧？阿醫生就話：你過咗號咯喎！我等咗咁耐，你同我講過咗號，肯定就係門口嗰個女人搞震。咁我依家冇得搞㗎啦嚇。
因為以前仲要攞張掛號紙。係啦，依家系統係唔係啊，嗰啲病歷啊，你記唔記得？嗰啲病歷啊，由頭到尾咁樣喺度放，你入到嚟就放喺醫生門口，放喺醫生。冇錯。而家你係唔需要嘅，全部電腦㗎啦。喺整個環節裏邊係冇辦法可以再人工干預到。係啊。係啊，就算阿院長都好啦，阿院長最多叫醫生你今晚留夜啲，全部留低同我睇症，咁就得。係啊，全部係電腦嚟咯，好公平。冇啊，係又會話喂，我本病歷係放高啲嘛？冇嘅。而家以前會㗎，攝高啲咁係咯，你咪要望住咯，差唔多到我啦。冇病歷呢樣嘢啦，已經。係。以前仲要手嘅病歷，乜鬼都冇啊！嗱，跟住咧咪拍片嘅，拍完片我諗住攞，使唔使攞嗰個片啊？攞個膠片啊！直接 send 咗去醫生嗰度嘅。上去我睇啊！冇啦。拍完片佢話：你上去揾醫生得㗎啦。乜都唔使理，阿醫生就已經喺底下睇到你拍嘅片。你去到阿醫生可能已經睇完片啦。係啊，佢可能就已經睇完片啦，就係咁咯。即係你完全係唔需要接觸任何紙質類嘅嘢。甚至乎而家仲勁啲啊，已經有啦 AI 幫你睇埋片啦，已經。咁阿醫生再要睇都得，唔係話醫生唔使做，整個流程方案出晒啦。阿醫生就係最後把關嗰一下嘅啫，即係睇下啱唔啱 AI 有冇傻得佢。所有嘢排隊都攞個身份證去 tick，就係咁咯。你攞個身份證去 tick 咁得嘅。唔知以前咁啊！我真係太耐冇去過醫院。唔好講。唔好講。即係去到前台服務嗰啲都係講粵語。係啊，咁啊睇你講咩咯？你講普通話同你講普通話，你粵語佢話本地嘅。咁醫生就未必一定係要識嘅。醫生人哋啊邊度嘅地方讀書咧，係讀書考到中山醫咁咪係嘛？最緊要醫術嘅啫嘛，嗰啲但服務嗰個行業就係要即係前台啊，嗰啲或者收費啊嗰啲就係要兩種語言咯。咗咁多年咧，都係中意啊大家樂呢一種啊，咁樣睇住嗰啲餐嚟點最舒服啊嚇！長者啊、小朋友啊睇見都可以啊嘛。即係呢度食個餐啊，都要30-40蚊。咁但係咧呢啲咁樣你就要掃碼或者台面嗰張飛嗰張紙啊。係，都多人食嘅。即係都小朋友食到嘅嚇，呢邊啊賣豆漿啊，唔係啊，最多人買係嗰個檸檬水啊。檸檬水好啊。係啊，最好嘅，係啊。又平又健康，你仲要唔好另外加糖嘅咁啊得嘅。大師兄都幾旺啊！勁啊！呢度咧廣州酒家。終於開啦！係唔係開咗好耐？疫情嗰陣已經開咗㗎啦。係啊，咁仲有呢個我都食過嘅，呢個都可以啦，但係冇想象中咁好。呢度有一間叫咩嘢話？華容宮㗎你。執咗9世啦。最出名就係華容。執咗9世㗎啦已經。執咗9世應該啊！講起中華廣場，可能就係記得佢。係執咗9世。喺呢度望入去裏邊人坐住係湘菜啊、湖南菜啊，同埋哇原先我哋有諗過食呢度嘅先頭。哇變晒㗎喎又！小麗苑啊！咁喺呢一層唯一不變咧就係日式拉麵，右前方嗰個仲喺度做緊，博多一行社我都好中意嚟食嘅。嗰陣喺中華廣場翻工啊，即係揾到呢份工咁都開心啊，又近屋企。我中午就嚟呢度解決㗎咯。變晒啦！變晒！呢度以前係食嗰啲牛肉放題，唔係後邊先呢度係牛肉放題。美食街嚟嘅。呢邊就烤肉，哇！放假多人啊，帶啲小朋友嚟食啊，再加埋啲寫字樓，係啊！以前呢度濕晒喎，知咩？大家仲食就得嘅呢度。係啊！真係啊嗱！成條街旺晒咁。之前呢度全部都執晒㗎。而家1點12分㗎咯喎。呢間係啱啱開嘅咋。開咗半年到啦。下次試下啦，間就未食過啦。上次食唔到惠魚樓，咪想食呢個咯，一樣係咁多人排隊嘅。有壽司，中華壽司，即係嗰啲唔係嗰啲白切雞壽司。係啊！
呃你咁啊！壽司嗱，貓山王壽司嗱呢度啊，呢度貓山王壽司，鮑魚壽司，係啊，薑撞奶壽司，貓山王壽司，佢係一嚿嘅啫。皮蛋三文魚壽司，好過癮啊！有啲咩麻婆豆腐壽司、鮑魚壽司，哇！呢邊又幾過癮喎！呢個有乜嘢啊？整條牛脷。整條牛脷，哇！右邊係薩莉亞，加利亞就係一早喺度㗎啦，係就執成佢嘅。係我記得上幾個月嚟過啦。係。咁啊，再嚟仲有前邊又係食壽司，未夠啊！咪就呢個啊，以前阿表弟啊，阿表弟有個佢嘅公司就幫呢個做生意，即係做下啲印刷啊、剩啊嗰啲咁啦，差唔多啦嚇。咁啊好唔掂嘅，有一排爭啲唔得噶啦。後尾話個老細諗通咗，啊改變咗策略，又掂翻晒呢個壽司，旺翻晒，仲要係疫情嗰陣喎。係啊，咁啊後邊又冇人噶啦嚇，後邊就行到盡。好食啊，鬼都冇隻。係啊，反而呢個唔得咗啦。之前有同事介紹啊，嗰、個潮汕潮汕牛肉火鍋啊，咁咧呢個位啊執咗啦，啲又喺度嚟幫你洗鞋啊，菜變咗乜嘢啊？變咗喺度彈樂器，個咧都算係廣州最老牌嘅商場啊！天河城都未有啊嗰時。爭好遠。係啊。不過都係差唔多同期㗎啦。嗰時我哋行街係行中環廣場流行前線。係，後尾先天河城啊。係啊。再早嗰啲咩南方大廈嗰啲唔計㗎嚇。嗰啲唔計啦。嗰啲唔計嘅。嗰啲就即係開始有現代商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呢啲鋪係租出去嘅，南方大廈嗰啲係全部都係國營嘅。英國就承載住我哋廣州人嘅西餐店咧，係六親腳，我哋會叫做。第一間店就應該喺華僑中學嗰度開嘅，就租咗我哋以前中學嗰個地方咯。後來梗係唔可以租啦。咁你食個沙律，係啦， 39大排雜扒兩個人食夠啦，係嘛？咁呢兩份夠啦。係啊，嗱，整一個飯49咁樣。飯都唔使啦，我覺得或者整件扒100零蚊。都好，嗰個環境比較舒服，不過而家有啲遠。係，至於隔離咪就係大家樂咯。哦，都幾多人啊？嗰陣喺呢度翻工，老婆有時週末啊都會過嚟呢度同我食下飯嘅。呢度排隊排到嚇死人啊！而家就唔使啦。嗱，嗰度仲有個手寫二維碼，掃借女下單免排隊。即係呢種嘢咧，佢係飲奶茶。你記唔記得嗰時咧，荔灣廣場飲奶茶1蚊雞一杯？啊！奶茶跟住咧，佢啲奶茶鋪咧就從嗰種1蚊雞啊，一路做翻貴實。啊，仲招兼職添。都好啊，其實下次試下煲仔飯幾錢啊？20零蚊，最貴30。即係揾唔到咩嗰時，你哋20幾蚊食煲仔飯，有冇嘢飲啊？佢好似食嗰啲回轉壽司咁樣，嗰個飯擺喺上邊。齋煲仔飯㗎咋？未飲嘢。飲杯嘢係10蚊雞。10蚊。又咪同大家樂一樣。咁啊，就大家樂好過啦。仲要咁喎，呢個係食素食，26蚊8一位會員價。下次去食啊。係啊，早啲先嚟食呢個啦。係咯。熊貓素食啊！咁啊，非會員價嗰度有寫嘅，我會員卡係99，非會員價36蚊8咁都可以啊。有嘅小籠包嗰啲啦，饅頭。哦，好啊好啊。睇下有咩得唔得啊？係啊，望下啦。而家就冇肉嘅。好，幾好，下次可以試下。係啊，可以食下。天氣熱咧，你冇辦法喺條街度啊。而且你有嗰啲咩水果嗰啲西有水果。現場開嘅，有少少好似酒店嗰啲自助餐咁咯。就係冇肉啫嘛。冇肉，但係豐富好多咯。OK， 30幾蚊啊。落翻下邊行下啦嚇。呢啲就先頭經過嗰個黑銘咯。哇！越拖越多。係啊。有時啲商場都幾多嘢食。係啊，中華廣場就 OK 嘅。
自從去咗嗰個咩之後，要發掘一雙。肯定係啊！係以前全部就係呢啲啦。咁啊點咧？以前咧就你睇牙嗰度咧就賣手機嘅嗰條街，全國都好出名嘅。後來咧就上咗嚟商場，咁啊到而家咧就冇乜人喺呢個商場買㗎啦。事實上，咁啊就變咗餐廳。即係好似深圳嗰個咁咯。華強北。但係到最後咧，做翻呢啲。都係餐廳，廣州人都係中意食，冇辦法啦，係啦。其實佢係有條件做到華強北嘅。係啦。因為大商。但係廣州人唔允許。都係要啊，飲食。係，寧願呢啲都要食，就係咁啦。嗱，又係排隊喎，食乜鬼啊陰公？呢個咩啊？嗰啲自助小火鍋啊！哎呀，你睇幾多人？點半啊！因為佢坐得比較舒服，轉嗰啲係啊，59蚊搞位，講平都唔係話好平㗎，一樣咁樣啊坐到。以前喺地王廣場咪有一間咯，都冇肉嘅嗰度，仲有人排隊啊，都唔夠啊！前邊啊，仲多人排隊啊！佢哋喺邊啊？陶陶居啊，陶陶居就喺前邊。同埋乳鴿專門店，咁鬼多人㗎啦！廣州人一日一食就得㗎，唔係你哋咁係嘛？卡棚啊，哦，卡棚，前面仲有陶陶居，我幾多選擇喎？係，咁先係嘅，大佬。咁先至係廣州㗎嘛。咁啊，有陶陶居、廣州酒家、有欣閣、卡棚、大家樂，係，即係呢啲基本。哇！你喂排隊喎又係嘛？陶陶居，以前辣菜嚟啊，係啊，以前辣菜嚟啊嘛。唔得啊，冇人食啊。梗係啦，你話一間半間冇所謂，最頂尖嗰幾家都可以。你唔好全部都係嗰啲辣嘅，邊鬼個行啊？我唔嚟先喎。陶陶居啊，幾開心食得，剩翻呢啲大啲嘅牌子咯，三星啊咁嘅。嗰啲辣菜就去晒南前線嗰度啊。南前線嗰度，前面都仲有啲賣下手機咁啊，都有嘅嚇，有嘅。呢邊咧又多翻嗰啲數碼產品㗎啦嚇，手機啊咁嗰啲咯。但係呢度咧就唔似其他商場喎，呢度唔見賣車㗎噃，係咪？開唔到入嚟。可能係太舊啦，係嘛？我唔知啊嚇，開唔到入嚟。我覺得應該係一個都唔見嘅。哦，壽司郎喺前邊原來。先頭我哋揾過㗎，後尾我決定手機揾下，睇下使唔使排隊，睇見排隊唔去啦。梗係要咁啦，你起碼有啲大牌嘅入嚟。係啦。最差時全部食辣菜嘅。係啊，嗱你諗下有壽司郎嚟，排唔到壽司郎，咪食大間咯，唔通叫啲僆仔翻屋企煮俾佢食咩？僆仔扭計㗎嘛。商場真係好渣嘅，見到。一格仔鋪啊，一格細嘅。梗係壽司郎嗰個啦。喂，以前呢度係咪有 H&M 㗎？下一層，而家都仲係，仲有免費停車，300蚊先停2個鐘啊！300蚊停2個鐘。哇！如果平時係幾錢個鐘啊？16蚊1個鐘。哦。以前都話吉之島。係。蜜瓜翻公司食都好喎。有西瓜。仲有西瓜。西瓜同蜜瓜拼就最好啦，睇下有冇。係我食㗎咋，老婆唔食㗎。西瓜啦，人㗎喎個商場嚇，而家差唔多2點㗎啦。放假應該冇乜人係寫字樓嚟呢度賣嘢，有榴蓮哇都唔平啊嚇。啲人話啲雞蛋貴曬係真係貴咗。貴咗啲咁多啦，啲咁多，但係你未知道話買唔起嗰種㗎嘛。係啦，我哋成日買呢個。不過就唔係呢個牌子。唔係，呢度係59。59係差唔多幾多？12，厚身啲。厚身啲。34，佢呢度59都可以。我1公斤啊。咁啊抵喎。咁啊抵喎。抵買。我唔係洗牙，我可能都會買。係咪500克？500克唔係1公斤。一樣。但係都有4件。幾好食㗎，唔好銀。仲有個餐廳啊，就餐區，可以買咗啲嘢食坐喺度食咯。
咁只要喺商場買都可以坐喺呢度食嘅。係啊，買啲熟食喺呢度。幾多錢啦？咁當然要嚇。